今日我想做嘅呢，就係一個家鄉小吃，就係落湯錢，係一種潮州嘅湯圓。咁喺我做湯圓之前呢，我首先呢就做咗佢個糖衣外層先。咁嗰個材料呢就好簡單嘅。嗱，我會用1湯匙嘅花生碎。咁我呢啲呢就係超市嘅甜花生。嗱，滗1湯匙出嚟啦。然後呢，我就將我呢一個喺超市買翻嚟嘅甜花生呢，用棍壓碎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就會用甜椰絲1湯匙，黑芝麻又係1湯匙，白芝麻又係1湯匙。跟住呢，就加入1湯匙嘅白砂糖。嗱，攪勻佢。嗱，咁呢個呢，就係我湯圓嘅外層啦。嗱，做呢個湯圓嘅材料都好簡單。咁呢，我呢就有125g 嘅糯米粉，呢度25g 嘅凍水啦，呢度係75g 嘅滾水，啱啱燒開嘅水。咁呢，我就將呢個滾水呢加落去嗰個凍水度攪勻佢，然後呢，就將佢倒落去個糯米粉度。嗱，揾個筷子攪攪佢先啦，跟住呢，就落手搓下佢，倒佢出嚟再搓。咁潮州湯圓有好多種，咁至於呢個落湯錢呢，就佢嗰個粉呢，就淨係用糯米粉嘅，就唔會加其他。我就會分8份啦，中間切開，嗱，攞1份出嚟搓完佢。嗱，咁如果嚿粉比較乾呢，你可以隻手沾少少清水，再搓下佢。嗱，咁搓好1粒咯，跟住壓扁佢，壓到佢呢一個扁扁圓圓咁啦。嗱，第2粒又係咁做。嗱，你見我做好晒8個啦，搓完晒啦，我隔離呢就有一煲滾水，用大火。跟住呢，我就將啲湯圓放落去啦。一路呢就用大火嚟到煮啲湯圓。移一移佢，費事黐底啦。嗱，咁一路咧就烚佢，烚到佢浮面熟為止，我哋就撈出嚟。煮嘅時候就移一移下佢啦，費事佢黐底啦。嗱，咁湯圓浮面啦喎，即係熟啦。咁我咧就可以撈佢出嚟啦。擎一陣水，撈佢出嚟。嗱，咁擎咗一陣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夾佢出嚟上呢個外層啦。嗱，擺入嗰個我哋做好嘅芝麻花生外層度啦，就黏上去粒湯圓度，就趁佢熱熱地咧，咁佢好快脆就黐滿晒咯喎。咁啊做好一個啦。嗱，又放第2粒。嗱，我就已經做好晒8個咯喎。我剩咗少少嘅呢個花生糖衣啦，咁我就可以擺喺度。咁食嘅時候呢，你咬下再攞嚟點下都得。嗱，唔係咁難做，但係呢個口感好好，同埋幾好食㗎。咁大家不妨試下。